大家好，由我多 girl 啊，今日咧我同大家一齊畫 Unicraft 嘅粉紅羊啦。好，開始，首先咧我哋用 Procreate 嘅筆啦，去畫咗佢個頭仔先，正方形嘅，然後就佢隻耳仔啦，跟住咧畫埋佢塊面仔、個鼻啦，佢隻眼睛。好，畫返去立體啲，再畫埋佢個身，畫咗個外形先。我哋畫埋佢隻腳，佢隻腳比較粗啊，想畫大粗啲先。冇錯，係咁樣啦，搞掂。然後咧就畫佢隻眼啦，佢隻眼都係長方形嘅。我咧就懶惰 copy and paste 啦，然後咧就移動佢隻眼睛。用深啡色油咗佢，再用淺色油個圈圈，再用深色再細啲嘅圈圈，然後眼珠仔白色嘅水汪汪嘅咩感覺，個鼻哥窿好大，個嘴唔係好笑，一條線咁樣，再用粉紅色去油佢隻耳朵啦。繼續油佢耳朵先，油深色少少先。好啦，之後咧，我哋就將用翻水粉畫筆啦，去油佢嘅頭仔，跟住咧就油埋個身，油滿佢，係啦，油滿佢先，深淺色啦，令到佢有啲層次感，油埋佢個眼睛嗰啲肉色啦，腳肉色啊，鼻肉色咁樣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咧就用捲，好似個蛋糕咁樣嘅方法咧，去嘗試畫下佢嘅紋，令到你有感覺就係佢啲毛毛係攣攣地嘅。好，跟住我覺得佢身體唔夠立體喎，我就咧拉長翻佢個身體先，變翻長方形。好，然後咧同樣地用翻水粉畫筆，係啦，水粉畫筆油翻佢個身體先，然後再用咧呢個嘅 Procreate 嘅筆啦。校翻好嗰個尺寸先，然後咧就係同樣地圓咁樣，哇好緊密，搞掂咗啦！睇戲嗰陣時已經好中意佢啦。好啦，我踩在上邊啊，我都變成佢哋一份子啊，耶！好，多謝大家收睇，記得 like、follow 咗 shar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仲有記得訂閱我哋啊！好啦，拜拜。